大家好啊！最近呢就有個朋友同我講呢，皇庭廣場嗰度有間眼鏡店，啲眼鏡呢相當之抵玩啊！咁啊，順便呢就去埋盒馬先生嗰度呢睇下啲沓雜鞋啊！喺福田嘅會展中心地鐵站啊 C 出口出去呢，直入呢就係皇庭廣場啊，應該好多人都好熟噶啦，成日過嚟呢度行街噶啦。咁今次呢就過嚟呢邊呢行下街，因為皇庭廣場呢度呢，其實佢啲鋪頭經常都有更新噶，咁所以多啲過嚟行下街啦，咁啊會發掘咗好多嘢嘅。咁我哋沿住呢條路啦，一路向前直行，見到左手邊呢有間茶救星球，咁啊賣茶飲嘅。咁喺呢度呢，我哋轉左手邊一路向前直行。我哋咧首先會去睇咗眼鏡先，睇完眼鏡咧先至去超市去睇其他嘢嘅。咁一路直行咧，好快就會見到啦。喺左手邊有間萬格嘅自助餐啦，行前少少咧就係間眼鏡店嚟嘅，就係呢間咧愛慕視光啊。咁呢間眼鏡店咧，我見到都相當之大間嘅。今日我哋咧就嚟呢度咧就睇眼鏡啊。我哋而家有個 Hoya 一個非常優惠嘅自助餐，118蚊嘅，有得揀買。餐咧我哋係配鏡已經係包埋㗎啦，有成裝體、成千副眼鏡框咧係配漸進鏡啦、配近視鏡啦係全包㗎啦，一套價錢Hoya最低180蚊。咁呢個鏡框咧我哋係包埋喺套餐入邊嘅，無論係眼裝啦、泳裝啦呢啲都係時尚款嚟嘅。如果你係配普通近視鏡啦，或者老花鏡，連框連鏡係可以做到98蚊嘅，30分鐘可以攞到。係，啊靚仔，我見到呢度咧299蚊有韓國進口嘅眼鏡啊。係啊，係，有啲咩款啊？呢邊成個台面咧都係韓國框嚟嘅。係，呢個就係你就係補翻個鏡框嘅299蚊嘅差價就可以啦。如果話你對呢啲鏡框嘅質素有要求啦，想要更加好個設計啦，或者更加好物料咧，咁補翻個框嘅差價就得啦。啊，但係佢呢個係咪鏡框連鏡片㗎啦？299呢個鏡框個價錢。鏡框價錢嚟加翻個188蚊個Hoya自助錢落去。哦，咁大概400-500蚊到就有一副啦，係咪？可以買到個靚框同埋靚錶。哦，呢個係貴啲喎，因為394蚊喎呢個。呢啲咧就係嗰啲日本設計師嗰啲款㗎啦，好輕嘅鈦金屬嚟嘅，非常之輕嘅，就都係比較有設計啊嗰啲時尚款啊，呢啲木框啊，靚啲嘅質素嚟嘅。哦。啊，無論係男裝係女裝，佢都係有嘅，男裝女裝都有。呢度香港買淨係呢啲好少眾嘅牌子咧，佢都要成千蚊。多唔多香港人買呢個款啊？好多喎，好多人。係啊，我好多香港人買呢啲眼鏡嘅，因為呢啲日本設計款點都要1,200蚊啊香港。我呢邊你只需要390蚊就買到㗎啦。哦，真係靚嘅質素嚟嘅。呢度咧都有啲好專業嘅驗眼機啊！我見到佢呢度啲機器咧都好高科技啊！呢度而家喺度度緊個眼鏡度數啊。係，我要參考下嗰個而家戴緊個眼鏡度數啦。好，跟住就係重新出個新嘅度數。好，下巴擺上邊，係啊。我喺呢度有個電視可以睇到喎，睇到驗眼嗰個情況咯。咁呢張紙咧就係我哋帶佢嘅度數噶啦。然後呢張紙之後咧，我哋就去驗眼房再仔細驗多一次眼就可以啦。呢部咧係 Nikon 嘅眼底機啊。呢部機咧可以驗到我哋眼睛而家健康嘅情況啊！驗完之後咧，驗光師咧都會基本咧將個報告啦去分析翻俾我哋知咯。而家詳細嘅驗眼啦，哇，好高科技啊！呢度啲儀器，上邊、下邊、左右睇唔睇到啊？我哋睇翻個 E 字嘅方向，綠色邊個顏色睇落嚟光啲啊？差唔多，差唔多。好，咁我哋試一試個老花。咁你平時睇老花個距離係咪呢個距離比較多咧？差唔多啊。睇下有咩款啱。即係呢個靚唔靚？呢個啲款式都幾多呢度。呢度咧仲有部 Hoya 好新嘅 AI 智能測量儀啊，可以好快咁 check 到我哋嘅鏡框啦同眼睛嘅焦點。我哋睇住鏡頭入邊咧，睇自己個鼻就可以啦。出晒你嘅所有焦點啦，咁樣嘅呢個大焦點嚟嘅，同埋個框嘅 size 啦，佢都全部有出晒嚟嘅。仲有咧，如果呢個鏡框係唔同材料咧，佢都可以幫你更加精準嘅，因為唔同材料佢有輕微嘅變化嘅。係啊，呢個金屬款㗎嘛，所以呢一個。除咗漸進同唔漸進咧，普通燈光啦，佢都有揀嘅，準確度去達到0.1mm嘅仔細度嘅，非常清楚。咁我哋除咗有 Hoya 個儀器啦，我哋仲有蔡司嘅儀器嚟嘅，我哋係官方個蔡司個合作店嚟嘅，喺微信上邊可以掃到我哋鋪頭。呢度配眼鏡咧都好有保證嘅，因為佢哋有授權書啊。
好啦，今日呢個係蠔油嘅價錢啦。頭先我哋揀到個鏡框噶啦，呢個鏡框係我哋配鏡片嘅波鏡框嘅呢一個，所以鏡框唔使補差價嘅。咁蠔油漸進 S1 嘅漸進原價990蚊呢一個嘅，而家非常嘅優惠價啦，係188蚊嘅。想揾個好啲咧，即係睇清楚啲啊，視野闊啲嗰啲咧，會唔會價錢貴好多咧？要貴少少咯，貴少少。好似呢1.5咧，1.6咧係薄啲噶嘛。如果你400-500度啦，咁呢啲600-700度啦，或者800度以上啦，佢配呢啲噶嘛。好似呢個1.55咧薄少少啦，呢個折度都係300零蚊嘅。哦，咁計埋個框都係500蚊度啊？計埋個貴少少框都係500蚊夠。500蚊度。如果你想廣闊啲嘅視野咧，可以去到佢個 S3嘅視野闊啲嘅。係。咁啊呢個咧佢資源都係400幾蚊就可以啦。哦，價錢相差唔係非常遠嘅。好，咁除咗蠔油咧，我哋仲有啊，伊士路啊、蔡司啊、羅登斯德呢啲牌子都有嘅。都係有非常好嘅優惠。我哋都做到現貨2.8折，訂製3.5折嘅優惠。如果咧你配漸進鏡啦，無論你係第一次戴，係話我已經戴開漸進嘅，即係唔習慣啦，我哋2個月之內可以免費幫你重新驗眼、重新配過嘅。就算近視、散光、老花都可以。即係你有唔啱咧，我哋鋪頭咧係俾到2個月之內免費換鏡片嘅。仲有咧，你配完呢啲訂製鏡之後冇得即時攞到，我哋可以順豐包郵去香港。今次個方法可以港紙現金1:1支付，或者 Alipay 港紙都可以。呢度攞眼鏡寫住30分鐘可以攞到鏡啊？咁快咩？呢度係車場。我哋車房啦，咁我哋有專單個加工師傅。我有個靚仔做嘢。係啊，咁你睇到啦，點解可以做到咁快咧？可以揭示俾到大家咧，因為我哋本身就有齊個現貨嘅。無論你係話我要羅登斯德啦，我用蔡司啦嗰啲，我哋全部都係有現貨嘅。係。同埋，如果係漸進嘅話咧，國產漸進600度以下咧係可以做到2小時攞貨嘅。咁如果係蔡司、蠔油呢啲大品牌，咁就要等1個星期啦。因為佢都係屬於訂製鏡片嚟嘅。呢係咩牌子啊？伊士路嘅進口機喎。如果唔係貴嘢嚟嘅喎，點會咁快俾到大家嘅？呢度咧連兒童防控眼鏡都有啊，款式咧都幾多。呢度仲有按摩椅可以坐添嘛。睇完眼鏡咧，而家喺盒馬先生嗰度行下街啊。我睇有咩食先，賣包啊。係啊，可以㗎。你聽日食雞都幾靚喎。同埋我見到啲燒肉咧都好脆啊。哇，好多嘢食啊！你都要食海鮮咧就最正㗎啦。哇，啲蠔蒸咗出嚟好大隻啊，仲有原貝添嘛。羊架啲雞蒸咗出嚟，好大隻喎！啲蠔一盤盤都好大隻啊！啲蠔有啲蠔48蚊啊，6隻啊，我都幾大隻嗰啲蠔。哇！呢度有啲蒸蠔啊，鮑魚48咯。哇！啲蠔蒸咗出嚟幾大隻，好大隻。咧蒸好咗啲蠔咧，睇下先，8個9一隻啊！哇，好多蝦，都有啲蒸好嘅大閘蟹啊，好多大閘蟹啊！係啊，我要邊度啊？要呢啲係嘛？哇，幾多？35個1有一隻，會原價，呢個打折嘅啦。哇，其實有好多種嘅喎，唔同價錢啊，啲大啲喎。呢啲幾錢啊？呢個99個一隻，係半斤以上。哇！睇先，俾你個手大1分咯，大過我隻手，大過你個手，大過我隻手，好大。龍蝦，好大隻喎！哇！呢隻係咩啊？青龍嚟嘅，幾錢隻啊？呢隻89蚊，89蚊隻青龍啊，新鮮嘅喎，羊肉串啊！可以打包啦嚇。好似你呢度指定動作係買酸奶啊，有冇特價？我都係中意食卡士多啲，我買翻2排卡士先，雖然冇特價嚇，咁但係咧都好食。服務員俾咗個冰袋我哋喎，係蘑菇啊！次次嚟我都會買蘑菇啊，因為啲蘑菇好平啊。白蘑菇啊，3個9.9咧1盒啊，哇正啊！買2包翻去先。讓大家睇到呢度啊，我要去食大閘蟹啦！睇完條片記得幫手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啊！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拜拜。